今日咧奴才咧就遲咗，哇！遲咗成個鐘啊！咁佢都係喺度等我嘅，因為佢都係肚餓噶嘛。咁咧，阿主子咧就都係喺呢度等我啦。咁我又想講咧，奴才咧就咧有瓦遮頭嘅，但係咧點解我哋呢個小白主子咧就係周街瞓、周街流浪？所以我想講咧，就係希望啲人咧唔好棄養咯。你哋既然一早已經係想養佢哋嘅話，但係就唔好養到半途而廢咯。啊，好啦，奴才而家一陣間幫你斟返啲水，因為我見佢個水兜咧係冇水㗎，可能俾人倒晒咯。好啦，你慢慢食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奴才攞去幫你裝水，希望多啲人錫呢個流浪主子。係啊，我叫啲人錫下你咯。好，慢慢食。